好啦，開始之先都有個祈禱啊！好，親愛天父，多謝你俾我哋一齊去學習你嘅話語啊！今日咧都係講到咧係門徒點樣去過一個討主喜悅嘅生活啦，都求主去俾我哋掌握到呢課嘅內容，更加實踐出嚟啊！奉耶穌嘅名祈禱，阿門。嗯好啦，咁啊，今日就係呢課啦，討主喜悅嘅生活原則啦。好啦，咁啊，問下先，通常我都係咁噶啦。好啦，咁我哋呢個係一個栽培啦，都係一個門徒嘅栽培系列啦吓。咁我問下個問題先，你認為咧個做一個門徒係要做好多嘢啊，讀聖經啊，定係要活出咩某啲嘅生命咁樣咧吓？即係三個選擇就係，再揀一個啊。唔係，即係我舉例嘅，你我舉例，我都係即係即係你對於呢個做門徒呢一樣嘢係有啲咩概念嘅咧？你哋諗法？概念，咪都係你問我都係引述提摩太後書嗰啲嘢咯，即係都係佢根據佢聖經去做人咯，即係去生活咯，即係簡單啲講嚟㗎，簡單啲講嚟講係。嗯，OK。好啦，Frankie 咧，Frankie 點睇啊？我呢個嗱就係活出好似嘅人生就係活出好似基督喺我哋生命咁樣啊嘛。咁即係人哋係啲未信嘅人啊，或者係一啲你未接觸嘅人啊，咁人哋都會感覺到哦，呢個係基督徒嚟嘅喎，應該就係即係好似做咗一個榜樣，活出基督咁樣。希望就係咁啦，好難嘅我覺得。好啦，咁呢個熱身題目嚟嘅啫，就咁啦。咁其實咧就講咧，咁咧其實就個門徒咧就唔係話要做啲乜做啲乜做啲乜，其實最緊要咧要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啊。咁啊就係你都講咗啦，即係似耶穌嘅人啦。咁呢個熱身題嚟嘅啫。好啦，我哋就睇個課文講啲乜嘢啦。好啦，咁首先咧，我哋即係嗱，我哋題目講到啊嘛，即係等等等，講到土主喜悅嘅生活原則啊嘛，咁第一樣嘢咧，咁就我哋會還回，即係翻個最基礎咁樣啦。咁咧舊約裏面點樣有一個即係一個土主喜悅嘅生命嘅根基係乜嘢咧？咁你睇到呢幅圖，你知唔知想起咩人物啊？阿伯拉，亞伯拉罕。咁我就特登嗰個亞伯拉罕嘅圖出嚟啦嚇。咁我哋要掌握究竟我哋生活點樣討主喜悅啊嘛嚇。咁我哋就睇第一個人物出現啦。好啊，咁請睇下先啊，我啊請，Teresa，好，舉手。我即刻等下我舉手認咗頭先。OK OK，好，耶和華對亞伯蘭說：你要離開本地本族父家，往我所要指示你的地去。跟住到我啦，我必叫你成為大國，我必賜福給你，叫你的名為大，你也要叫別人得福。為你祝福的，我必賜福與他；那咒詛你的，我必咒詛他。地上的萬族都要因你得福。好啦，同埋呢個第四節喺度揾人。呢個亞伯蘭就照着耶和華的吩咐去了，羅得也和他同去。亞伯蘭出哈蘭特的時候，年75歲。OK 呢個咧可能大家都會聽過亞伯拉罕嘅故事啦嚇。簡單啲講第一樣嘢咧，佢就係回應上帝嘅呼召啊，即係上帝 call 佢，call 佢咧就離開個地方啦，即係離開爸爸嘅屋企啦。即係將個離開個意思就即係等於咧將你嘅生命嘅主權交俾上帝啦咁你就搬屋啦咁你移民都係一個大決定嚟噶，都要祈禱求問神幫你，等你哋帶領你哋咁樣啦。第一個
經文就咁啦。好啦，離開咗個即係離開咗個屋企啦，離開咗父家啦，咁即係喺一個即係將一個好有安全感嘅地方啊，即係家族，你有你嘅家族啦，有你嘅地土啦，有你嘅工作成就啦，咁啊就要去一個上帝應許嘅地方啊。好啦，咁所以咧第一樣嘢啦，我哋要即係要討主喜悅啊嘛，我哋要尋求佢嘅旨意嘅時候，第一步咧就係要先係信靠信服嘅，OK？咁啊第一個觀念啦，咁咧呢個重複咗嘅，再落去啦。好啦，今日咧我哋咧第一樣嘢我哋要去行喺神嘅旨意嘅裏面咧，咁可能我哋就係要將我哋好似亞伯拉罕咁啦，將你啲成就感啊，你金錢嘅安全啊，人際嘅認同啊，安舒區啊，可能咧上帝都會挑戰你個吓，即係行佢嘅旨意咧，就可能會係咁嘅，就未必會係咁，就唔係人人都係咁，但係先有呢個經文嘅概念先吓。好啦，所以第一個原則啦，即係第一個生活嘅原則咧，就係要回應上帝嘅呼召，願意離開舊有嘅倚靠，去信靠上帝啊！咁呢個咧就係亞伯拉罕即係第一個誒呼召呼召後嚟成為萬國之父嘅人物啦。咁我哋翻入還原一個基礎先，OK？好啦，咁啊，所以咧，我哋講今課講到我哋嘅即係生活啊嘛，生活嘅原則啊嘛。第一樣嘢咧，上帝又可能會挑戰我哋咧，要離開咧，就係有冇啲嘢咧係令我哋咧好難放得低嘅，以致我哋唔行喺上帝嘅心意裏面咧。咁咧呢個咧就係舉例就係可能係金錢命令、金錢名譽地位、娛樂安舒區咁啊，舒適區生活習慣咁樣啦嚇。咁啊呢個咧就係第一樣嘢咧，我哋要行神嘅旨意咧，我哋就要擺低呢樣嘢先啦，得唔得啊？咁啊，你哋有冇啲嘢覺得係最難擺低㗎？遵行上帝嘅旨意，有冇一諗起咧就一諗起咧就幾難行上帝旨意咁樣㗎？家庭咯，家庭仔女咯，因為可能自己嘅信仰同家庭嘅信仰唔一樣。自己嘅信仰同家庭嘅信仰唔一樣，可唔可以即係再譬如可能屋企人係要裝香拜神嘅，咁可能你送咗基督教之後就唔能夠裝香拜神，咁可能會同屋企人有啲衝突咁樣。嗯，你係咁樣嘅？你屋企拜神嘅係咪啊？我好啲，因為我父母都不在啦，咁我兩個家姐都開明嘅，啊啊啊，係啦。咁但係以前細個嘅時候都會有呢個情況咯。係咁啊，通常阿媽都會叫你唔好翻教會啊，唔好翻去。好，其他人咧？我想問咁啊，上帝係點樣俾個旨意你？佢想行乜嘢咁樣？咁依課會講啊，後文會好多觀念啊。哦，OK，今課啊就係講呢一樣嘢啊。OK，我想回應頭先 Teresa 講話，屋企人個觀念同自己信咗主之後嗰個差別。我都記得嗰陣時，我開始返教會應該係會考之前嘅。嗯其實應該係唔止係淨係會考嗰年，係即係可能 Form Three 開始返啦。咁跟住到會考嗰陣時，我媽係有一個 idea 啫，有一個諗法就係、好啦，你返夠啦，因為你要會考，所以你唔好再返啦。嗯，即係有一個咁樣嘅即係斬纜嘅概念咯，即係會覺得你之前做乜我都唔會理你，但係你會考你要專心讀書，你唔好返教會，返教會。即係覺得你好似去玩咁樣。
係啦。嗯嗯好啦，其他人有冇補充啊？即係我一諗起咧，諗起即係你身體太攰啦，有時啊又係會影響你跟從住，咁啊有時就掛住玩啦，咁啊有時啊會影響你會好專心咁跟隨主行主嘅心意咁樣啦，生活習慣啦嘛。係啊，生活習慣即係可能即係我哋之前喺香港未信噶嘛，咁就基本上禮拜日就唔需要翻教會嘅，咁但係而家翻咗嚟就係要基本上日日個個禮拜都翻，咁其實好掙扎，有啲就佢哋有啲位屋企人有啲位都覺得唔使一個個禮拜翻啦，呢即係可能又褪下褪下咁樣，即係唔會係好似翻得好規律咁樣樣咯。係呢嗯，個都好認同嘅，因為咧以前咧翻5日半咧已經有6日朝頭早都要9點鐘之前起翻到公司。你星期日難得可以瞓晏啲嘅時候，星期日點解都要再起身咧咁樣？完全唔一樣。係，咁而家仲要係由朝踩到晏晝咁嘛。係，都都係都係一個都係一個考驗同決心嚟㗎，即係你話假如果我哋過幾年之後咧，真係開始啲中文班啲人咧，開始就冇乜人報，少咗咧，跟住之後咧，啲人唔知會唔會都係揀個早堂翻咁樣啦，啲時間好用啲咁嘛，不過都好對嘅。而家嚟到呢度咧，又冇呢一樣嘢喎，因為咧，即係用我講講啦，我公司咧就俾我可以喺在家工作啊嘛，咁所以咧基本上我9點鐘先係碌落床去咗書房度做嘢，咁反而咧就好 look forward 星期日咧就可以見下其他人，同埋可以講下中文咁樣咧，反而呢樣嘢又吸引到我啊！星期日一定要早啲起身，要翻去同見下朋友咁樣咯。哦，好啦，呢個咧就俾大家諗下啦。嗱，咁我哋繼續講下啦。咁啊，阿 Frankie 要快啲落去啊！我哋解答個問題。OK，好啦。咁啊，小結啦。咁即係嗱，門徒咧就係唔係找住世界嘅安全感嘅，就要將生命交託俾上帝啦。就即係亞伯拉罕嘅經歷啦。好啦，第二樣嘢啦。即係嗱，我哋要明白上帝嘅旨意啊，遵行佢嘅旨意咧，咁啊，我哋都要聽，即係都要有輸入啊嘛，即係好似阿 Frankie 講啊，咁我都唔係好知喎，咁啊，咁就啱啦。聖經其實咧就好多嘢咧就話咗俾我哋聽噶，咁啊，所以咧就咁樣啦。好啦，咁啊，請 Frankie 讀呢段經文啦。哦，以色列啊，你要聽耶和華我們上帝是獨一的主，你要盡心盡性盡力愛耶和華你的上帝。我今日所吩咐你的話都要記在心上。OK，跟住仲有啦。等好，我嚟啦，咁也要殷勤教訓你的兒女，無論你在家裏，行在路上，躺下起來，都要談論。好，我繼續，也要係在手上為記號，戴在額上為經文，係咪繼續讀？讀埋佢啦，嗰節。好，又要寫在你房屋的門框上，並你的城門上。申命記6章4至9節。OK，咁啊嗱，呢個就係即係開始要明白上帝嘅旨意咧，就唔係咁，即係唔係咁神秘主義嘅，即係起初呼召亞伯拉罕咧，就係即係比較神秘啲嘅，因為都即係上帝仲未有聖經話語去揭示俾人聽啊嘛，咁啊揀選咗亞伯拉罕之後咧，就慢慢將呢個民族咧就係有上帝嘅話俾佢聽咁啊，記錄咗落嚟啦啊，咁啊呢個申命記。好啦，咁啊，所以咧，個經文裏面咧就教我哋啦。首先我哋要聽啦，即係聽聖經嘅話啦。咁我哋都要知道聖經嘅話啦，聽而信服，再加行動啊。咁啊，猶太人咧就係咁噶啦，早午晚都誦讀呢段經文啊。咁啊，我之前講過啊，OK。咁啊，將呢個信仰咧就係由全人、全天候、全生活咁樣咧去實踐出嚟嘅啊。
好啦，咁所以咧，要即係明白上帝旨意咧，遵行佢旨意咧，你就係要聽佢嘅話去行，咁咧就係你要有呢種生命啦，門徒。嗯好啦，一個小結啦，就係上帝嘅話咧，唔係淨係記得嘅，係要活進生活嘅裏面啊。好啦，咁啊，聖經裏面咧，其實嗱，即係喺嗰陣時咧，特別以色列人咧，佢都我今日就比較集中講摩西五經啦嚇。咁摩西五經咧，其實就將咧上帝嗰啲嘅旨意咧，就透過誡命律例典章咧，咁咧就去話俾以色列人聽，咁就讓佢哋啲人咧係知道點樣行一個土主喜悅嘅生活。咁咧就係會分咗呢個誡命律例典章啦嚇。咁咧或者都咁啦，好，你哋輪流讀一個啦，先讀個誡命先啦，好，咁我嗯有 Teresa，好嗯，，Teresa 讀下誡命嗰隻經誡命文。利未記19章18節，不可報仇，也不可埋怨你本國的子民，要愛人如己。OK，好啦，嗰個含義就係愛人如己，就係呢個誡命嘅核心就係個道德方向嚟嘅嚇，即係簡簡潔啲咁講。好啦，到律例啦。係好，你們要成為聖潔，因為我是聖潔的。好啦，咁呢段經文咧歸納就係咁啦，即係上帝呼召以色列過聖潔嘅生活，即係呢班人係要過聖潔嘅生活嘅。咁啊，內心嘅潔淨同埋生活嘅規範咧，即係就係喺利未記裏面就會講呢啲嘢啦。OK，好啦，到典章啦。你要在各城設立審判官和官員，要 OK，按公義審判百姓。OK，好啦，咁啊就即係。咁啊，上帝就頒布咗，因為你成班人生活咧，咁啊要有好多生活力咁嘅細節嘅處理噶嘛，因為即係以色列人，即係由一個最初係由個家庭慢慢演變咗成個宗族，跟住變成咗一個國家，一個國家裡面咧就有即係牽涉咗個管理嘅問題啦，咁啊，所以上帝就要俾一啲律法指引佢哋咧。咁樣點樣去生活啊？保障到有公義，係咪有社會責任咁樣咯？好啦，咁啊再落咯。好啦，咁啊簡單小結啦，即係嗱，我哋要明白上帝嘅旨意啦，咁所以透過就係特別當其時係個摩西五經嘅律法啦吓，咁就誡命就代表咗係即係指引住我哋點樣愛上帝愛人啦，律例咧就係你內心同埋生活裡面聖潔。好啦，典章啦就係咧公義公平嘅社會責任，咁啊喺呢個就係個群體責任啦。OK，好，再落啦。咁所以咧，愛上帝咧就唔係一個好抽象嘅概念嘅，而係咧即係透過摩西五經啦吓，咁啊都係今日我哋有埋新約聖經啦吓，咁啊就係每日都係可以選擇去操練嘅啊，咁樣啲指引，咁啊依家先講舊約部分，好啦，咁啊五經裏面咧點樣去愛上帝咧？咁啊又有一個圖表啦。好啦，咁啊呢個圖表咧就係咁啦。嗱，咁啊分別係創世記、出埃及記、利未記、民數記同申命記。咁咧我就將佢咧誒輯錄咗一啲咧咁能比較代表性一個題目咧，咁樣就抽咗出嚟同大家去分享啦。第一段咧就講係創世記嘅22章1至12節啦。咁經文咧我就唔好仔細咁打落去啦。咁咧簡單啲講一個內容咧，就係亞伯拉罕信服上帝，就獻以撒呢個嘅故事。OK，咁即係呢個故事係一個信心愛上帝，以信服為實踐嘅一個嘅事例嚟嘅。OK，係一段咁嘅經文。好啦，到出埃及記啦。咁啊，出埃及記咧我諗最出名，除咗過紅海之外咧，就係喺西奈山裏面頒布十誡啦。
咁啊，十誡裏面第一條命令咧就係、除了我以外不可有別的神啦嚇，別的上帝啦。咁啊頭四誡都係關於愛上帝嘅，後六誡咧就關於愛人嘅。咁咧就將呢一樣嘢就講咗啦，叫做專一愛上帝啊，敬畏至上啊，咁樣歸納咗佢啦。好啦，跟住之後咧。我哋要點樣先至能夠同上帝近啲啊？咁我哋咧就透過利未記，你就知道你要同上帝一齊生活咧，咁你就要聖潔嘅嚇。咁所以咧歸納咗個經文咧，咁就係你們要聖潔啦，因為我是聖潔嘅。咁所以咧喺生活裏面咧，你就要愛上帝，追求聖潔咁樣啦。好啦，到民數記啦，民數記裏面嗱呢段咧誒。又係唔打成段落去啦。咁啊就係講到段經文咧，就係以色列人咧要有啲標記嘅。咁咧佢咧就係要成日都記住聖經。咁咧所以咧就咧佢哋有啲經文帶啊，圍住自己嘅手啊，擺喺額頭裏面啊。咁咧就晝夜都記住聖經嘅話語啦嚇，讓佢咧整個生活裏面咧能夠成日記住上帝嘅話，咁你先至能夠實踐上帝嘅話咁樣啦。咁所以咧，就喺日常操練、生活化、屬靈咁樣啦，都 OK 啊。咁啊，講概念啊，因為讀太多經文啊嘛，呢個成本聖經。好啊，咁啊，申命記嘅6章5至6節咧，就係一個誒。即係一個統稱啦，就係盡心盡性盡力愛上帝愛你嘅上帝咁樣啦嚇。咁啊呢個咧就係成個經文裡面呢一個總原則啦嚇。咁啊你全人都愛上帝，有呢個實際嘅行動嘅。好啦，咁啊摩西五經咧都落去嘅時，咦？啊先衣櫃，好繼續落。嗯，好啦，咁所以咧，你會發覺咧，如果你睇過摩西五經咧，就係咁樣啦。創世記咧就好似係先講信心，跟住咧你到出埃及嘅時候，嗱你就要專一愛上帝啦。咁啊，到你認識上帝嘅時候咧，就知道哇，原來上帝係聖潔噶喎，咁所以我哋都要聖潔啦。咁啊，以色列成為咗一個國民嘅時候咧，咁啊日常嘅生活你點樣去操練咧？咁就民數記就教你啦。咁啊，申命記咧就到最終你就係你全個人都點樣去愛上帝咁樣啦。咁就將五經裏面咧一個撮要嘅題目咧就俾咗大家咁樣啦，都 OK 啊。啊，聽概念先啦。好，好啦，咁所以咧律法就唔係一個重擔啦，而係咧指引門徒點樣去討上帝喜悅嘅生活方向。即係你要有咗個指引方向咧，咁你就慢慢就會明白點樣討主喜悅噶啦。OK，好啦，再落啦。好啦，咁所以咧，當我哋咧知道咧，上帝咧都係俾咗律法我哋嘅時候啦，咁我哋好自然咧，我哋就引申一個應用啦，因為你要過一個討主喜悅行喺上帝心意嘅生活咧，咁所以你都要每日裏面咧都要係花啲時間咧去聽下上帝嘅話。咁樣點樣可以聽到上帝嘅話？睇聖經。聖多經啲聖經。係啦，咁就係我哋之前分咗3課裏面講嘅嘢啦，就係真係要有讀經嘅生活啦，有靈修嘅生活啦，有禱告嘅生活。咁多啲呢啲操練咧，咁咧上帝咧就真係可以喺你人生裏面唔同嘅決策裏面咧，佢會同你講説話啊。咁呢個只能你自己去經歷，係真實嘅。咁係我代替唔到你嘅。亦都即係睇聖經嘅知識理論係幫唔到你嘅，你一定要自己實踐落去嘅。咁啊，上帝就會喺唔同嘅場合裏面咧，佢會同你引導你嘅。咁呢個就係非常之重要嘅實踐嚟嘅。
咁所以咧，我哋咧你要問下自己啦，你覺得自己比較係聽道者啊，定係行道者咧？即係聽到聖經嘅時候咧，你又發覺咧，即係以色列人咧，佢就即係過度着重上帝嘅話語啦，咁所以佢就諗下點樣執行啦，執行到好仔細啊，仔細到都有啲即係照住字面咁啦，就係好得人驚啊！lift 都唔俾撳啊，唔可以生火就嗰日唔可以行幾多里路啊，咁啊好多呢啲規條咁樣啦，就點樣去執行上帝嘅話咁啊？咁啊，今日咧我哋都係喺生活嘅裏面，我哋點樣能夠實踐咧，都係即係嗱初信咧就有個優勢，因為知得少啊嘛，知得少咧，你按你所知嗰啲咧去行咧就冇咁多嘢行，即係你信得越耐咧，知得越多咧，你就發覺咧你個執行能力咧就越弱噶啦。咁啊，求主幫助我哋啦。好啦。好啦，頭先我就集中講到摩西五經嘅概念啦嚇，當然都即係要列出嗰啲所有即係點樣明白上帝心意嘅經文啊，即係其實成本聖經裏面咧都有唔同嘅故事環節咧係可以俾我哋掌握嘅，不過我哋係今日唔係做呢個新舊約概論去涉獵呢樣嘢啦，咁我就簡單點列咗一啲經文咧，係講到呢個概念咧，我就算啦。嗰啲就遲啲日後栽培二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講下新舊嘅概論咁樣啦嚇。好，咁啊新約啦，耶穌點樣塑造啲門徒咧？咁咁啊你又發覺好得意嘅喎。嗱，舊約嘅時候咧，就第一個呼召嘅對象咁就係亞伯拉罕啦。咁到新約嘅時候咧，耶穌都係呼召門徒咧，又回歸翻呢個循環喎。你點樣遵行神嘅旨意啊？咁就係呼召佢做門徒咯，就俾咗佢一個使命佢啦。咁你嚟跟從我啊，咁咧你就能夠得人如得魚啦，即係呼召班漁夫啊。好啦，耶穌嘅呼召嘅跟從啦，嗰個希臘文嘅字唔使理佢，不過都照吸埋落去吓。咁咧就代表咧，你當其時係咁嘅，係一個師徒制咁樣啦。你就係老師做啲乜嘢，你就同佢一齊做啦，同佢一齊生活啦。去成個去食咩嘢食乜嘢，去行去邊度就跟去邊度，去講啲乜嘢咩教導，你又記住佢，成個生活節奏都係跟住耶穌咁樣啦。咁耶穌就好特別嘅，去選召嘅門徒咧，就唔係啲最優秀嘅嚇，反而係最平凡嘅。當其時嗰啲拉比咧，其實都揀晒嗰啲咧，嗰啲係好叻仔啊！即係用我哋今日術語咧，就揀晒啲高材生啦嚇，先至配做到門徒嘅。咁耶穌就揀晒呢啲街市漁夫啊、賣菜啊嗰啲嘅平凡啲嘅人咧去做門徒咁樣啦。咁所以咧，耶穌嘅呼召係話來跟從我咧，咁首先咧就唔係叫佢做啲咩偉大嘅事先啊，而係咧先係同主一齊同行去慢慢學習咁樣嘅。好啦，咁繼續講啦，呼召門徒跟從主啦，即係慢慢去掌握上帝嘅心意啊，行神嘅旨意嘅時候都第一樣，咁就係啊。跟師傅咯，觀察耶穌嘅處事、對人面對嘅壓力等等去學習點樣去遵行上帝嘅旨意，得啦。好啦，第二方面啦，咁耶穌嘅教導咧就係一個捨己讓主耶穌掌權嘅一個教導嚟㗎，都有一段經文啦。好啦，今次。好，Daniel 唔係 Daniel 又瞄咗啊。OK，好啊，Samuel 你讀啦你。若有人要跟從我，就當捨己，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從我。路加福音9章23節。OK，好啦，我就解釋下啦。
誒耶穌咧就去呼召門徒啦，亦都叫慢慢將咧點樣為之行上帝心意嘅路咧，去慢慢去揭示俾門徒聽啦。咁啊，頭先嗰段經文裏面講到，第一樣嘢就講捨己，即係咧就唔再自我中心啦，即係以耶穌為中心啊。咁啊，亦都係叫佢天天背着十架，即係天天咧，即係你代表住你門徒嘅一生嘅路啦嚇。咁啊十字架就代表咗係啲羞辱啊、痛苦啊、死亡嘅，即係你要付代價嘅。OK。咁啊，耶穌邀請門徒咧就進入一個咧逆文化嘅道路啊，即係通常咧啲信，你諗下呢個世界啲信仰咧都係話俾你聽啊，消災解難啊、祈福啊咁樣嘅。但係咧基督教嘅信仰銜頭咧就話俾你聽啦，話你真係會你跟從耶穌，你真係諗過喎真係受苦嘅喎嚇。咁啊，同嗰個時代係好相反嘅嚇。好啦，所以咧，耶穌就教咗另一個觀念啦。我哋點樣能夠明白上帝嘅旨意咧？咁咧，其中一樣嘢咧，你都係你首先要有一個心志嚇，你要真係會付代價，亦都透過捨己背十架啦，咁樣能夠去堅定不移咁愛上帝。小結啦，OK，門徒嘅生命咧就唔係自我實現，而係咧基督作主啊。咁啊，所以先有呢個觀念先唔好講做啲乜嘢先啊。你係要有咁嘅志向，咁上帝咧嘅心意咧就會慢慢讓你去明白嘅時候，你就會能夠堅持去進行。好啦。咁啊，繼續落去咯喎。好啦，咁啊，耶穌咧其實都係即係新約啦。耶穌就點樣將咧律法嘅精神咧活出嚟咧嚇？咁啊有兩個經文啦。咁啊，第一個咧成段經文咧，我就用咗呢個主耶穌嘅登山部分啦，就喺馬太福音嘅5至7章咧，就有呢個講論嘅。咁咧，佢就其中一段經文咧，就係咁講啦。好，Daniel，你幫我讀呢個馬太福音5章17節。得唔得啊？Daniel，OK，哦，Demi，OK，我來不是要廢掉律法，乃是要成全。好啦，咁咧即係耶穌就回應翻啦，佢係要再次執行翻嗰個律法，嗰個律法就代表頭先我哋之前講嘅摩西五經啦，OK，即係特別指向摩西五經啊。好啦。咁啊，重複翻咧，其實新約都係補充翻呢個概念啊，即係我哋講緊點樣去進行上帝嘅旨意啊嘛，個生活啊嘛，個生活按照嗰個上帝頒布嘅聖經，咁即係誡命、律例、典章嘅概念，以至讓我哋可以去實踐喺生活嘅裏面啊。咁啊〜即係呢個登山寶訓咧，你發覺咧嗱，佢由第5章開始咧，其實佢開始係講呢樣嘢啦。誡命咧又係針對譬如不可殺人啊、奸淫啊，咁啊，佢由一個字面裡面嘅聖經意思引申到另一樣嘢啦，就係其實佢背後裡面嘅個內裡面嗰個意思係啲乜嘢咧嚇？咁啊，將嗱猶太人咧就將嗰個上帝嘅律法咧就好表面化咁樣去進行，咁咧就冇乜點樣係好有心去執行。即係我舉個例，即係我叫我仔去抹張台啊，咁咧去抹張台咧，佢係抹咗，咁樣咧，但係佢個心係好唔想抹嘅，但係你焗住我。即係命令我要去咁樣去做，咁咧個心係好唔鋸嘅。咁咧雖然咧
我叫佢嘅任務咧，佢係做咗嘅，但係咧佢唔係一個咧真心係好想幫屋企而去做呢個任務嘅啊，咁樣啦，我閂門先，你都唔係話真係開咗道門。咁啊，即係嗱，我用呢個例子咧，就即係講明一樣嘢，即係點解耶穌即係即係上帝其實已經俾咗啲律法，俾咗啲心意，俾咗一班以色列人，透過以色列人咧就向全世界，即係其實佢係一個橋梁嚟嘅，即係先話咗俾以色列人聽，希望咧去向全世界去話俾人聽。即係上帝係愛人嘅上帝嚟嘅，佢有佢嘅心意律法係會祝福人嘅。咁但係呢個猶太人咧就好似好似頭先我個仔嘅例子咁啊，佢樣樣嘢都做到好表面功夫嘅，就做到咧好唔吸引啊！即係身邊嘅人睇到係佢係抹緊台，但係你睇到佢眼神有火啊，快啲做佢完咁樣噶。咁所以到耶穌嚟嘅時候，佢就要更正翻咧，即係將上帝嗰個心意咧，再活化翻嗰、個原初嗰個心意嚇，咁所以咧就咁嘅概念啦嚇，咁所以嗱我就將咧佢嘅誡命律例典章咧就透過登山寶訓一啲咧就 highlight 翻其實應該係點樣去執行，以致你嘅生活咧能夠係蒙上帝喜悅咁樣嚇，咁啊就掌握到上帝嘅旨意咁啊。咁啊，combine 咗兩課，其實呢個內容啊，好啦，第一樣嘢就係頭先我講嘅誡命咧，就係講到你係心思動機要潔淨嘅律例啦，律例譬如佢講到愛仇敵，咁咧其實就係你要超越嗰個字句啦，就係要活出聖潔嘅心態，OK？咁啊，猶太人就做好多表面嘅清潔嘅嘢啦，咁但係內裏面就冇聖潔嘅心態啦。好啦，咁啊，譬如係公義與公平啦，咁啊佢哋就好識做戲嘅，即係祈禱又做戲，施捨又做戲，好識做呢啲嘢嘅。咁但係咧，耶穌就針對翻人嗰個內心咧，嗱你做即係就係唔係淨係做個表面嘅，而係你做嗰樣嘢係咪出自一個討上帝喜悅嘅心去做？咁呢個係重要嘅嚇。咁所以咧，耶穌就再次將呢個舊約嘅律法咧就活化咗咁樣啦，讓我哋咧今日咧就會更加明白，即係上帝嘅旨意應該係點樣行先係討佢喜悅啦。都 OK 啊，咁啊經文係好多嘅。好啦，咁即係話咧，誒舊約嘅時期咧就已經俾咗個硬件去㗎啦嚇，咁但係咧猶太人咧就冇乜點樣去深化裡面嘅內容啦，以至去實踐出嚟。咁所以咧，耶穌咧佢就將呢樣嘢就去更新咗佢啦。咁即係由外在嘅行為咧，變在你內裡面嘅生命去睇返，由一個守規條啦，變咗咧係你係討上帝喜悅咁樣去執行啊，咁樣啦。所以啦，咁耶穌其實就唔單止冇降低個標準，而係能夠將嗰個聖經嘅律法咧，就提升到生命啦。OK，都 OK 啊，都聽好多經文概念啊。你初信咧就會比較辛苦啲嘢，要聽一紮經文，我再歸納㗎啦。好啦，咁啊。聖經裏面咧就會再講一樣嘢，就係佢點樣喺生活裏面實踐，以致你係真係過一個討上帝喜悅嘅生活咧。咁啊就係其中一樣嘢啦。好，呢個經文好，今次又請邊個讀咧？啊啊，Lisa，好，我諗住嗌你老公讀點啊就。我驚到佢咯。好，所以你們或吃或喝，無論做什麼，都要為榮耀上帝而行。哥林多前書10章31節。好啦，呢個就都唔使講啦，好具體啦，即係你嘅生活係以上帝嘅榮耀為最高呢個動機嚟嘅。
咁啊，呢個大家都睇到噶啦，不過筆記有啊，我唔講啦。總之係針對個內心動機啦。好啦，咁啊，呢個門徒生活嘅原則咧，其中一樣嘢就係先唔係問我，有冇着數，而係問咧呢件事最終能唔能夠榮耀上帝咧？咁啊，咁所以咧就引申到咧你嘅工作態度啦，你嘅誠實啦。你嘅人際關係裡面嘅説話啦、行為啦，你嘅金錢、時間、娛樂嘅選擇運用啦，咁你有呢個考慮嘅時候咧，咁啊你就會冇咁懶惰啊，冇咁惰性咁啊，咁啊你會誒啊，究竟呢樣嘢討唔討主喜悅咧，榮唔榮耀到神咧？咁啊有呢個概念嘅時候咧，你嘅生活咧就會有節制噶啦。OK。好啦，第二個原則，即係另一個原則啦，咁就係好啦，到阿 Y 幫我讀啦所以我們務要追求和睦的事，與彼此建立德行的事。羅馬書14章19節。OK，好，再另一節，好啊，死啦，成日唔記得 Samuel 個太太叫咩名話？No friend，阿 l 我 o 嚟 w 嘅。 e n 係 l o w e n 係 l o w e n 你幫我讀呢段經文啊。可畏的言語一句不可出口，只要隨時說造就人的好話，叫聽見的人得益處。以弗所書4章29節。OK，好啦，咁啊，呢個都好清晰啊，經文都即係造就。就即係幫助別人嘅信心同埋生命得到建立啦嚇，咁啊亦都係唔係傷害而係主動去祝福人咁樣啦。咁我哋就會諗下究竟我哋嘅行事為人能唔能夠造就到人啦？好啦，當我哋有咁嘅概念咧，我哋諗下我哋就會選擇去，當然係想選擇造就人啦嚇。咁所以咧就會引申到生活嘅應用嘅例子，就係我哋講嘢嘅時候咧，就會諗下會唔會帶嚟鼓勵性咧，定係拆毀性多咧啊？咁呢個咧就係要操練嘅。有啲人即係有啲弟兄姊妹信咗主都係講嘢都好拆毀嘅，即係可能慣咗，定係點啊？唔知啊，即係定係做得高層多。比較完美主義嗰啲又要小心啲啦嚇，即係點樣即係講説話裡面能夠造就性、鼓勵性多啲咧？咁當然有時有啲人係要提醒嘅，咁就求主俾你有智慧啦。喺教會裏面咧係以愛心彼此成全咧面對軟弱嘅人啦就唔係縱容都有耐性同包容當然佢唔悔改咧，就另一個處理方法啦。但係普遍嘅原則裏面，我哋都係要點樣能夠造就人。好啦，小結啦。嗱，呢課講到咧，你要去遵行，即係點樣能夠明白上帝旨意，你遵行上帝旨意咧。咁你會發覺咧，其實咧，誒、你都係可以有好多自由取捨嘅。但係咧，你要有一個愛人建立人嘅原則咯。咁咧，你就能夠可以捨己啦，就唔係淨係滿足自己啦。你嘅人生嘅大小嘅抉擇啦，行事嘅為人啦。好啦，仲有一個嘅原則啦，好，呢段，請阿樂俾呢度，阿樂。係，凡使這信我的一個小子跌倒的，倒不如把大磨石存在這人頸項上，沉在深海裏。同埋 OK，好，我叉電先，好，讀埋呢段佢只要你們謹慎，恐怕你們這次又竟成了那軟弱的人絆腳石。OK，好啦，
咁我一個原則咧，我插咗電先，因如果唔係無啦啦熄機啊，插翻個 notebook 先。好啊，呢個原則啦，唔好令到人跌倒，咁啊，即係唔好影響到人，令到人對信仰有懷疑灰心啦。咁啊，呢啲咧就係你信得主越耐咧，你啲人係對你期望會越高啊嘛。咁啊，做咗傳道啊，更加期望亦都會有更高咁樣啦。咁所以啊，要好多考慮嘅因素啦嚇，咁就要你要諗下點樣行事為人啦。好，跌倒嘅意思啊，咁就係令到人信心或者良心上受到傷害啦嚇。咁所以咧耶穌都極度注意，即係極度重視啦，信徒彼此之間嘅影響噶咁啊。咁所以啦，一個生活原則啊，就係門徒願意為咗愛人嚟限制自己嘅權利同自由。好啦，如果你想到呢個原則咧，你會諗下有啲乜嘢實例會令到我哋咧會限制咗自己嘅權利同自由啊？諗唔諗到啊？就為了愛人，愛人都要限制權利，即係愛人就要限制權利啊！即係哦，係啊，愛人因為愛人嘅緣故，又考慮他人嘅緣故，咁所以就可能就係會放棄咗你一啲嘅自由咯，一啲嘅做法咯。諗唔諗到啊？例如唔可以好放任咁樣去飲酒啦，又唔可以亂講廢話、講粗口或者講一啲傷害人嘅説話咯。咁呢啲係你嘅自由，係你嘅權利嚟噶嘛。但係你如係果愛人，你就唔好做呢啲會傷害人嘅嘢咯，一啲唔好係嘅行為咯。係係啊！呢個原則就好多嘢你都可以放棄噶。即係嗱，我即係舉例，你兩公婆嗌交。哇！我都好火噶啦！你聽到嘅時候，你諗啦，唉，我真係想一嘢追盡你嘅要害，等你 A 都冇得 A 啊！但係咧，突然間你諗下啊，聖靈都引導你，唉，你都唔好即係唔好揾交嚟鬧啊！雖然你咁樣咧，你咁樣鬧佢，咁樣窒佢咧，一定帶嚟傷害噶啦。咁你就節制自己嘅語言嚇。咁啊，勒住自己嘅舌頭，勒住自己嘅憤怒咁樣咯。咁你生活裏面其實可以有好多呢啲嘅為着他人而放棄咗。即係嗱，我舉個例，誒誒，我以前咧，我個阿婆咧，佢基本上咧就係打幾廿年神噶啦，即係偶像啦嚇。咁佢每逢咩初一十五啊，嗰啲乜鬼節期咧，嗰啲全部咧都即係拜晒偶像嘅嗰啲食物。咁咧，我啊信，即係我啊得我啊第一個信耶穌咁樣啦。咁啊，嗰啲屋企人啊照食啦。咁我都要因為佢哋嘅信仰緣故啦吓。咁啊，即係其實食都唔會肚痛嘅啊。咁我都因為呢個緣故咧，咁就好啊，我就要做見證，唔食呢啲燒豬。即係通常即係嗰啲日子咧就特別好餸嘅。即係唔係講笑，係特別好餸嘅。咁咪唔食咯。咁我為主緣故咯，咁樣咯。即係你人生裏面咧，其實可以好多呢啲嘅取捨決定。咁樣譬如啲我喺屋企，即係嗱，其實打麻雀咧就冇乜所謂嘅，不過唔賭錢咪得咯。咁有時如果見到家人，喂，佢哋話嗌，喂，你一嚟打啦，頂。咁啊唔好啊，頂腳即係蹬腳都唔蹬啊，話幫我打唔使收錢。咁嗰啲啊，咁啊你又係有一個取捨啦。咁當然啦，我覺得你話成班基督徒，你話我當 board game 咁玩咧，其實我覺得 OK 嘅。咁有時就喺唔同嘅場景裏面咧，我都會因應，即係唔係個個場景都可以咁做喎啊。咁如果我對住成班長者，本身佢嘅概念都係打麻雀喺度賭錢嘅咧，咁我都避免去嗰啲地方啦，咁避免經過啲咁嗰啲嘢啦。咁所以就係
為咗愛人嘅緣故，你有時就會限制咗自己啦，咁樣啦。即係呢個又係考慮，即係他人會伴到咁啊？呢個就更加多生活裡面你要去抉擇咁樣啦，得唔得啊？嗯。唔好意思啊，其實我唔係好明，其實唔係好明，因為即係你話門徒願意為愛人，即係我唔知啊，因為成日聽好多咩愛人如己嘅，咁即係咯，點解佢咁多限制你愛人？點解會有咁多限你自己權利同埋自由？即係愛人就即係咯，我自己諗唔通嘅自己。嗯，誒係真係限制自己嘅，為咗係啊，他人係。喂，林啊，我諗到個例子，唔知啱唔啱咧咁樣。我記得我之前有個姊妹咧，都係喺英國之後返教會認識嘅。咁佢同我分享就係話，因為媽媽過嚟探佢，同佢一齊生活，但係咧以往佢同媽媽相處，其實個關係都好緊張嘅。所以佢係同我講，好擔心當媽媽嚟探佢嘅時候咧，佢會嗌交，佢會鬧佢。咁係啦，所以佢就話佢都會盡量撳住自己，唔好咁容易發脾氣，唔好咁容易出一啲唔好嘅説話。即係佢會要諗一諗，究竟媽媽因為咩原因講某啲嘢或者做某啲嘢咧，就唔好用自己嘅角度，一聽到媽媽講某一啲嘢咧，就會好似撳着咗個掣，就即刻鬧佢咁樣咯。我當時我都記得我有同佢一齊分享，就係我都有同樣嘅情況，又係我哋嚟咗冇耐，跟住屋企人嚟探我哋啦。咁我諗因為好耐冇試過喺同一屋檐下生活咧，係好多摩擦嘅。咁我記憶中我都有試過係有一啲好大嘅怒氣。但係我冇俾屋企人知，我係自己收埋咗自己個人，匿埋喊，匿埋同阿 Sammy 講，我都冇俾佢哋知，我好嬲，即係有一啲嘢發生咗，我係好唔明白點解你哋要咁做咁我覺得我喺度諗緊呢個例子會唔會就係因為我愛佢哋，我唔想佢哋知道其實你同其他人一樣，即係你都會鬧我，你都會發脾氣。而我勒住咗我舌頭，而我控制住我嘅情緒，我嘅脾氣，我唔去發泄出嚟。我有權去做㗎，我有權可以爆鬧佢哋㗎，但係我選擇唔敢做，因為我唔想佢哋受傷。第一受傷害啦，第二就係我唔想佢哋覺得你信主嚟做咩啫？你咪又係咁鬧我，你同以前有乜分別啫？咁樣咯，我唔知呢個例子可唔可以咁樣 係 apply？係係係，因着愛去限制自己，係咁呢個係都係一個具體嘅例子啦。嗯所以咧，你發覺咧呢一課係講你點樣去遵行上帝嘅旨意啊嘛？你又發覺咧，即係上帝嘅旨意咧，就即係如果即係呢個世界個個都係好人嘅時候，咁基本上你就唔即係你係好人。嗰啲好溫柔嘅人，你都攞嚟鬧啊，都去欺壓嗰啲，咁你就有問題㗎啦。OK，咁但係即係往往就係咁啦。呢個世界就係當個個人都自我嘅時候啊，咁就會令到大家彼此傷害啊，即係大家嘅衝突矛盾啊，就係咁樣互相咁樣去建立咗出嚟咁樣咯。咁所以信仰就係即係我哋一個即係呢一個講到即係門徒啊，點樣能夠去遵行上帝嘅旨意，明白上帝嘅旨意啊嘛。咁就你又發覺成個信仰都係你係做蝕底嗰個咯。你睇成本聖經咧都係咁啊，即係 N 咁多事例係你就係做受虧損嗰個咯。咁但係你嘅蝕底，你嘅損失咧，咁啊上帝又會記帳噶喎。
咁啊，到人生總結嘅時候咧，呢啲佢會還翻俾你喎，連本帶利會還翻俾你嘅喎。咁樣啦，個信仰就係咁啦，係啊。咁所以就係啦，阿樂你又慢慢掌握下啦。係慢慢啦，慢慢啦，係啊。係啊，你係有時係放棄咗㗎，即係有時係明明都好啱晒㗎啦，咁啊，唉算啦，咁啊都用溫柔嘅心去勸戒忍耐咁樣啦，咁啊係特別係你越埋身嘅關係咧，就越考驗你嘅，即係你嗰啲你唔 care 嗰啲人咧，佢話完你都唔係咁費事理你咁，就係咁啊。好啦，咁啊繼續落啦。好啦，咁啊，所以咧就諗下唔好使到人跌倒咁啊，所以你嘅行為啊、言語啊、你嘅社交媒體接觸啊嘅見證係點樣咧？能唔能夠顧念下啲初信者啊、信心軟弱嘅人啦啊，係咪咧可以為咗自己方便啊，忽略咗他人嘅良心咧啊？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要去學習嘅啊。當然都求主加我哋力量啦，有時都好難忍啊，好難忍你都要忍啊咁啊，特別家人嗰啲啊，你唔會因為你突然間爆鬧咗咧，可以你一都係輸家嚟嘅，咁啊你發泄咗怒氣都係輸家，都要修補嘅。OK，好啊，小結啦。好啊，真正嘅門徒啦，真門徒係寧可少一點自由，也不願傷害別人嘅信心啊。咁呢個就係個大原則啦。好啦，咁啊一個總原則啦吓，咁叫做門徒生活嘅總原則啦。咁啊讀呢段經文啊，呢個就哇非常無敵嘅呢段經文。好，咁到邊個讀啊？算啦，Demi 讀啦，讀翻轉頭啊。係開咪？你要盡心、盡性、盡意愛主你的上帝，這是誡命中的第一，且是最大的。其次也相仿，就是要愛人如己。OK，thank you。好啦，咁嗱，當我頭先咧，其實highlight 幾個原則咧，基本上咧聖靈都會引導你噶啦，會你隨住聖靈嘅感動咧，如果你係唔行喺上帝嘅旨意咧，佢就會令你囉囉攣噶啦，會提你嘅，提你個心，叫你唔好咁做啦，咁樣嘅，咁你就要呢個就另一個課題咧，點樣認識聖靈啊，敏感聖靈嘅聲音啦，OK。好啦，呢個照即係呢個愛神愛人呢個誡命啦吓，咁愛上帝你要全心全性全力咁啊，全心係咩意思咧？就係以上帝為中心咯，即係冇咗自我中心啦啊，咁啊全性就即係誒你係攞你條命都係咁樣去跟從噶啦，即係信亦都跟從啊，即係條命都俾埋上帝都咁樣跟嘅啊。咁啊全力啦嚇，咁就喺生活裏面就係去實踐回應啦。咁所以咧，誒門徒要有一個討主喜悅嘅生活核心啊，咁你就能夠咧可以遵行上帝嘅旨意啊。嗱，呢個係個概念先啊，行唔行到咧就另一樣嘢啊。即係行咧，即係真係執行咧，咁你就靠主俾改變你嘅生命，你生命有嗰種能力，咁你先至忍耐得到噶嘛。咁如果唔係咧，你就會憂鬱噶啦，你會情緒病噶啦，嗰啲叫死忍。咁而家咧，上帝嗰隻咧就叫你係有能力咁樣去忍耐啊。好啦，結論啦。咁主耶穌咧就唔單止係遵守律法嘅規條啦，更加要將咧內心轉化實踐喺生活裏面啊。
咁門徒咧要討主喜悅嘅生活咧，原則就係活出愛上帝、愛人、捨己跟從嘅生命，將上帝放喺首位啊！咁啊，呢個就係嗰個總原則啦。好啦，咁我哋有一個反思啦。嗱，聽完一集咧，係咪今日呢課咧就比較硬食啲嘅啦？真係唔係即係跟從主咧，就真係要付代價啦！你而家升咗個 level 啦，所以咧要講翻呢個上帝嘅心意啦。即係等於咧，你哋初初係 BB 仔，你唔會要求佢做咁多嘢噶嘛。當慢慢大咗唔同嘅階段咧，你要開始識行啦，你要識跑啊，咁啊跟住再大大啲咧，你就唔係淨係識行識跑照顧自己啊，你而家要識得照顧他人啦啊，咁樣比喻啦嚇，實質上信仰靈情都係咁樣啊。咁咧你要諗下生活原則裏面啦，你要想耶穌點樣去改變你嘅生命咧，以至你能夠可以係做到一個愛人愛神嘅人咧啊，有冇考驗啊？愛人愛人都難搞啦。唔係講真嗰句，因為我之前都問過，我有啲廿幾年嗰啲基督徒，我想問一個問題，關於愛人如己，喂，係咪要去到攬頭攬頸先叫愛人如己啊？佢又唔係，佢意思係話，即係唔係要攬頭攬頸，即係只不過係，即係即係唔係好似愛你嘅仔女咁嗰種啊，直情係嗰種係幫佢啊嗰種咯，即係呢樣嘢。但係我自己即係我初信啊嘛，但係我又未去到去愛其他人先咯。我自己未做到，所以你話最想改變嘅話，即係可能我想改變我自己心意去愛人咯。但係我自己暫時就呢一刻未做到嗰時其實。我講嗯，完。好，其他人咧呢個心，即係咪自私嗰啲人咧就難啲嘅？自私嗰啲人淨係諗到自己嗰啲人就難啲去愛人如己。即係有啲嘢要設身處地去人哋個立場度諗嘅時候，嗰啲叫做係咪叫愛人如己咧？又你都可以咁講嘅，係啊，咁我自私，我好自私啊。係，即係呢個係嗰個即係今日呢一課咧即係嗱嗰啲一般常理嗰啲嘢你就唔你就容易持守啊嘛。而家係講緊通常都係比較唔合理嘅。即係或者你唔中意啦，或者係嗰啲未必係你嘅期望嘅嘢啊，你就要去選取為着主嘅緣故，就係要同你心裏面可能嘅諗法係相反咁樣咯。但係你就因為愛神愛人嘅緣故，你就要選擇一個逆向嘅思維，可能嗰個係你嘅生活嘅習慣，可能係你一向嘅做事方式，但係嗰種方式咧就係同耶穌嘅生命係相反嘅，咁你就要去改變自己咁樣咯。咁初初嘅時候，咁如果你譬如真係有啲嘢，你冇可能，即係可能有啲係未必接受到一啲嘅情況之下，咁係咪都要違背自己嘅心意去做主嘅心意？咁但係咁咪好變咗好假咯嗰刻。咁但係點樣先至係去到會？你一出發就已經係諗到阿主嘅心意，即係係咪耐啲信耐啲就會變成咁樣，定係有啲乜嘢會棘到，突然間有個咁嘅轉變咁樣？好，其他弟兄姊妹咧，有冇呢個掙扎經歷可以分享下咧？等我又可以講 model answer 答我咁啊，有原則嘅，不過睇下你哋點樣睇啫。呢個都係好寫實，係必定會面對，係點樣啊？
即係嗱嗰樣嘢唔係我嘅心意，但我遵行上帝嘅心意，咁我個人咪好假咯？咁你哋點睇啊？我想講，我突然間諗翻起細個嗰陣時，啱啱初信咧，我係好中意駁我媽嘴嘅，即係一言九鼎得好緊要。係細個嗰陣時係試過俾我媽一巴升埋嚟嗰種嚟嘅。咁我都有就住呢一個缺點或者呢個我自己嘅本性咧去掙扎過嘅，即係因為我太中意駁嘴啦。咁係本性嚟噶嘛，佢講咩我都駁。咁你係好大好即時嘅反應嚟嘅。咁我真係控制唔到自己喎，咁我咪同神講，即係我知神唔中意嘅，即係有乜理由？即係如果我真係行，我真係聽睇聖經，我真係信神係愛我哋，想我哋好嘅，我冇理由知道駁嘴呢樣嘢我都照做噶嘛。咁我咪祈禱同神講，我搞唔掂啊，你可唔可以幫我？我太習慣駁嘴啦，太習慣我媽講咩我都即刻還佢一句。咁慢慢係真係有一個感受或者聖靈話俾我聽啦。你停一停先，你諗一諗，究竟點解你要講呢句嘢咧？你嘅想激你阿媽？你想覺得話俾佢聽我好威，我好叻，我叻過你，定係啲乜嘢原因咧？究竟有冇咁樣嘅必要咧？即係好似有把聲音同我講話俾我聽，我唔應該做呢樣嘢。就多過我自己勒住我舌頭唔講咯，因為好難嘅真係。係咯，慢慢就會好啲咯。就已經唔需要係想駁嘴嗰下即刻祈禱，即係唔需要咁樣啦。已經有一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就發現啊，其實係誒、都做到喎。唔係好揞住良心，或者係有啲嘢係撳住自己，你唔好講。你好想講，但係你都唔準講，唔係咁樣去逆向去做咯。所以我覺得唔係靠住自己咯。嗯嗯，好啦，咁啊簡單回應下啦。嗱，第一樣嘢咧，真誠咧，如果冇愛心咧，係唔得嘅。即係我個人真誠，但係即係唔，如果你個生命嗰樣嘢係唔啱咧，係唔得嘅。即係我真誠，我好真誠，我好暴躁啊！我有我好中意打人噶，我好真噶，我唔打人，我咪好假咯。我有虐待狂噶，我好中意俾人虐待噶。你咪皮鞭我啦！我真實嗰個感覺，即係嗱，如果嗰樣嘢係基本上係同嗰個即係耶穌嗰個生命咧，根本就唔係耶穌嗰種生命嘅期望，而嗰個係屬於你嘅救我嘅罪性咧，咁你要悔改咯。你明我意思啊？咁就唔可以因為我真係咁樣嘅而放縱咗縱容咗自己咯。咁呢個咧就唔係叫假，呢個係你真係誠實去面對自己咯。咁我會咁樣理解啦。咁第二樣嘢啦，咁有啲係叫做喂，我真係生命未去到嗰個質素內涵，咁嗰個你就要求主幫助你咯啊！咁你譬如我以前我未信耶穌嘅時候，我成日打交噶，我直頭都粗口仔嚟嘅，咁我直頭每句説話都有粗口嘅。你真係好，你可能難想像到每一句説話都要答到粗口喎，其實都有難度性嘅喎。我都個腦係諗啲咁嘅嘢啊，咁但係。即係信咗耶穌之後，我唔知點解，我知道即係我都冇乜，即係我都初信啫，我都冇乜讀過咩聖經嘅啫。但我就知道呢樣嘢，耶穌唔喜悅嘅。咁我就係好神蹟地咧，咁我突然間我唔想講粗口啊，
咁啊，咁就一下子就戒咗啊！咁我都覺得幾神蹟㗎呢樣嘢嚇。咁你就你喺你嘅生命裏面，你要依靠神咯。佢如果嗰樣嘢咧係同上帝嘅心意違背嘅，佢會提醒你嘅。佢會令你唔堅持嘅。你到最終咧，你信服即係上帝嘅旨意啦，好似啲貨咁啊。咁啊，你知道嗰個原則咧，你信服佢，你會慢慢會改到嘅啊。咁當然有一啲咧叫做係。極端地乞人憎嗰啲咧，咁呢個普世現象嚟嘅，係唔單止你掙扎嘅，係全世界人都會掙扎嘅，因為對啲衰人啊、佔人便宜啊、最嚼嚼啊、衰格嘅人會中意佢啊！呢啲即係中意都唔合理啦。咁但係就好得意嘅，即係耶穌就有內在呢種嘅生命去能夠勝在呢啲咁嘅好乞人憎嘅人，但係你能夠有嗰種寬恕嘅能力，仲能夠可以去關心佢同佢相處，咁呢個咧就係上帝嘅工作啦，係啊，咁所以就係咯，會唔會應到你個問題啊？即係總括嚟講咧，我哋呢一課咧，我哋知道個原則，但係咧你真係要有嗰種能力生命嘅改變咧，咁又係翻還原基本步啦，就係你嘅生命咧能唔能夠連結喺上帝嗰度，即係或者可以咁講係順住聖靈嘅感動方向，俾你能力你去咁樣做啦，得唔得啊？好，咁啊話今日都遲咗，我哋就落去啦。好啦，仲有一個個案探討啊！有兩個嘅，好啦，呢個叫做李弟兄，咁啊喺公司就做咗好多年噶啦，最近咧就有升職機會喎，主管咧就想去咧，嗱你咧喺啲報告裏面咧就略過一啲某啲不利嘅資料啦，OK，咁咧雖然咧就唔係明顯造假嘅，只不過你係隱藏咗啲嘢唔講啫，OK。咁咧咁佢就心裏面掙扎啦。咁啊，如果拒絕咧，可能喂影響升職喎。但係咧，如果接受咧，但係咧呢個真係好明顯，佢係一個真係信耶穌嘅人啦，聖靈感動佢啦，佢知道對唔住上帝啦。咁你會點樣去用翻我哋今日課文嘅內容裏面，你去幫助呢個弟兄作出呢個選擇咧？咁啊，俾大家討論下。啊，算錯。點啊？呢個今日呢一課嘅原則應該達到嘅，你哋阿威有冇就阿威，阿威你答。阿威有啲工作嘢要做，所以行開咗。哇，咁啊，你代佢答啦，代夫君答你。我諗啊，我會選擇同佢一齊祈禱去尋求神嘅旨意咯。我諗喺過往嘅工作上，可能成日都會遇到呢啲情況嘅。咁因為如果係信主耶穌嘅話，要行即係要有神嘅樣式啊嘛。咁我哋應該都知道呢樣嘢係唔啱嘅。咁所以要話俾佢聽，我哋要有呢個決心去拒絕呢件事咯。既然佢心裏邊有掙扎，咁即係其實佢都知唔啱啦，係咪先？如果唔係就唔使掙扎啦。OK，啊，Demi 你啊，有類似咁。可唔可以將嗰個報告嗰啲不利嘅資料，又唔係話唔講，講嘅時候可唔可以細隻啲，咁略略帶過咁講咯，係啦。咁我又冇做假，我又有講出嚟啊。咁但係將呢件事可以，即係一件事你可以有好多包裝嘅方法去表達噶嘛，係咯。咁用一個比較好嘅表達方法，咁可能都係真係要同上帝講，可唔可以諗下一啲計仔，令到我可以將呢件事講得好啲、圓滿啲，令到
即係聽嘅人又舒服，係我老細睇到又唔覺得有啲咩嘢咁樣咧？好，阿 呢 Samuel，個阿 Samuel，唔係呢個，OK，情況咧，我唔好意思，sorry。呢個情況咧，我覺得佢可以唔披露俾你資料嘅，咁佢可以私底下可能話俾接受呢份報告嗰個人聽嘅，咁違背即係唔違背唔誠實咯。哦，即係向老就唔講俾老闆聽，就直接到個客講噶嘛。係咯，咪一樣得咯。但係我覺得要講喎，你唔講佢，咁樣到時個老細，到時有啲咩不利資料完之後，嗰件事發生咗一啲唔好嘅事，咁仲大鑊啦！到時可能唔止，下咗到時公司嗰啲嘢未必可能係影響一個人，可能影響其他人嘅。例如好似宏福苑嗰啲，咁你唔可能唔講嘅時候，咁影響仲大喎。我覺得唔講唔得嘅喎，影響前途係呢個老細有問題啫，我覺得。唔知。不過可以咁講，你個喺呢個社會咧，都好多呢啲嘅嘢嘅。因為我覺得有陣時都要睇下嗰件事你過唔過到自己個關咯，真係。即係我經驗就係有陣時你以為你拒絕咗做呢件事對你嘅前途有影響，但係可能你都要相信神其實有佢嘅安排咯。即係如果我哋係相信神嘅話，係啊，即係佢可能真係為咗呢件事炒你，但係即係中國人都有句說話叫做塞翁失馬焉知非福咧，即係可能因為咁，其實神幫你有另一個安排咧。其實要早走早着係嘛？係啊，其實應該要早走早着啊，因為間公司如果咁樣要求嘅話咧，即遲早係都係你有事咯。因為呢個造假咧而升到職嘅話，之後俾人揸住痛腳嘅話咧，你之後係更加危險㗎。冇錯。同埋表達嘅時候可以有好多個方法去表達，即係一件事噶嘛，係咯。嗯，好啦，表達嗱咁啊，嘅時候又唔使即係直篤要害咁樣去表達嘅，我覺得即係你可以即係側面或者用其他嘅角度去將呢一個不利嘅資料去俾翻啲人去知咯，我覺得可以係咁咯。嗯，OK，好啦，咁我就俾個 suggest 佢啦。好啦，用翻我哋今日嘅經文原則啦。第一樣嘢咧就你要諗下，誒、你可能真係要放棄你嘅成就同前途啦。你呢個因為呢個係個安全感嚟噶嘛，咁你就可能你就要學阿伯拉罕咁樣啦。你要信心交託俾上帝啦。我話喺我真係可能要quit 咗份工或者俾人炒咗，但係你相信咧，如果你行上帝旨意咧，上帝係會包底嘅，會咁啊。咁啊，另一樣嘢啦，就係一個愛人愛己嘅原則啦。咁就係唔為咗個人嘅利益去犧牲同傷害人。咁呢個係對方可能受虧損啦。咁當然阿 Demi 嗰個咧就係因為嗰個情況嘅 case 唔同啊。咁呢個都係可能會有，即係 sales 都係噶嘛。有時佢係 sell 晒好強嗰面嗰啲即係好似嗰啲做手術都係咁。我 sell 我好90幾個% 啊，好多好多，佢可以淡化咗嗰啲即係可能嘅因素。咁呢啲都係即係呢個就要 case by case 啦，就唔可以有一個必定嘅準則啊。呢個你都要睇啦。好啦，咁啊，所以你願意係為咗討上帝喜悅而承擔個代價咯。即係你做嗰樣嘢都係有個風險代價，你要評估啦。啊，好啦，咁咧我又會鼓勵佢啦。你先係祈禱先啦，你將你嘅前途去交俾上帝啦，睇下點做啦。咁如果真係上帝俾你有個咁嘅智慧，又 present 得到喎，咁啊，你就去做啦。咁不過呢個 case 佢就應該唔平安咧，咁你就唔好做。OK，咁啊 OK 嚇，咁啊你求主俾你有智慧，尊重嘅方式表達，誠實嘅立場，就呢個原則啦嚇。係啊，咁啊就
或者你都係要建立啲屬靈嘅友伴啊，或者牧者同學喂，即係為我代禱啦。咁啊，可能我哋開個栽培班，即係就係話今日為大家為我哋一件事去祈禱咁啊，求主俾你力量咁樣啦。嗱，呢個第一個個案。好啦，呢個個案嘅總結啦，即係門徒嘅選擇咧，唔一定係最有利嘅，但係咧係一定係要為咗討主喜悅咯，呢個係個大原則啦。好啦，最後一個個案啦，咁我喺今日晏咗真係唔好意思。好啦，第二個就嗱呢個陳姊妹啦，嗱佢就長期被家人咧用言語貶低啊，即係呢個可能都係成日俾人踩㗎啦屋企啊，咁咧覺得非常之受傷害。咁咧就選擇咧減少聯絡啊，表面平靜，但係內裏面咧就嬲到死噶啦，OK？情緒低落添噶啦。咁咧你又會咁我哋知道聖經教導你要饒恕喎，但係又饒恕唔落喎。咁咧都唔知實際可以點做啦，係嘛？咁樣呢個姊妹就嘅個案，咁我揾啲姊妹睇下你哋會點樣幫佢啦。睇心理醫生，睇心理醫生咯。唔係，首先第一樣，我覺得係佢要承認佢自己有呢啲感受先，係啦，即係你要接納咗自己有呢啲感受，咁然後你要同上帝禱告嘅就係你將呢啲好唔開心、好唔愉快嘅經歷話翻俾上帝聽，即係去禱告。咁然之後，即係上帝即係都希望上帝可以幫到佢去釐清一下究竟呢啲咁情緒低落嘅情況係因為啲咩事，諗一諗清楚究竟啊俾屋企言語貶低係有啲咩原因咧？係啦，咁如果即係喺呢樣嘢之下，上帝又俾到個智慧，你可以諗得到個原因，會唔會嘗試下可以好好地同屋企人去傾訴翻？啊！你因為咁樣，因為有某啲原因，你咁樣貶低我，就令到我好唔開心啦。即係我覺得有時一家人你要修復翻個關係噶嘛，嗯，呢樣嘢都好重要。好，好，其他咧？祈禱咯，同佢。老實講，其實真係講真句，做唔到啲乜嘢㗎啦。講真一句，我嘅祈禱叫做令到佢個即係心理上俾人覺得有同行者咯。其實就幫唔到啲乜嘢嘅。老實講，我只覺得就，但係佢祈禱令到佢嗰個情緒好啲咯。我想講，如果佢有咁嘅情況，你可能同佢有個共同感，即係你理解佢嘅唔開心、傷痛，即係知道佢其實你已經做得好好噶啦。即係去點講咧？去令佢感覺係自己係俾人認同嘅，唔係不斷被人否認嘅。咁佢俾人認同嘅時候，佢心會舒服啲。咁但係當佢可能對翻嗰啲親戚講嘅嘢，咁其實佢對於嗰個親戚講嘅係咪佢講嘅嘢就等於你係嗰個人先？即係你係咁差先，你自己做得好好，自己盡咗力，咁已經好好噶啦嘛。即係講一啲安慰嘅説話，令佢可能個心會舒服啲。因為有時改變唔到嗰啲人，因為有時有啲長輩嘅説話，佢哋係就係咁刻薄，就係咁難聽嘅時候，佢哋係唔會理你感受。如果理你感受，佢唔會講得出嗰啲説話噶嘛。咁所以係即係令佢自己覺得唔會因為俾嗰啲講嘅説話而令到自己覺得自己比其他人差咯。我覺得係只可以。好啦，咁啊時間嘅關係啊，不過呢啲 case 咧，有時咧就唔單止係可能係個基督徒嘅家庭都有噶，都出現啲。OK，好呢個題外話，咁啊真係有呢啲都常見呢啲情況。好，我哋睇下喎。咁啊，即係嗱呢個原則啊嘛，就係愛人如己嘅原則啊嘛。咁其實咧，你寬恕咧就唔係縱容對方，反而係停止你自己嘅苦毒啊。OK，咁啊繼續傷害自己。咁頭先大家都講到一樣嘢係，即係你自己唔好俾人去貶低咗自己咯。咁你自己都係喺上帝眼中，我哋都係佢寶貴嘅兒女嘅，你係有價值嘅。咁要對自己有一個肯定先啦。好啦，咁啊
呢個頭先都講過喺痛苦裏面選擇信服上帝，而唔係一個情緒嘅掌控啦。誒、寬恕咧唔係對方因為配得，而係咧順服上帝。即係有時咧，我哋咧就個 focus 個對象就係嗰個得罪我哋嘅人。咁咧，耶穌就教我哋 focus 個對象咧就係我因為愛上帝，所以寬恕你。咁你就因為上帝緣故咧，就唔係因為佢緣故。咁啊，你道氣會容易過啲。即係我俾面上帝，我先饒恕你啫。咁係係啊，即係有啲好惡頂嘅人都真係咁嘅。嗯，即係我嗰時喺消防處做嗰啲，唉，即係好老實講，啲術語係啱噶嘛，唔九點做官咧，你真係嗯，即係中國人嗰啲術語係真係好到破噶嘛。咁但係你點啊？你真係對住啲咁嘅人，咁你就求主俾，唉，主我真係俾面你嘅啫。如果唔係，我真係打死佢。真係真係咁樣啦。嗯，咁呢啲係即係特別係對呢啲好極端難頂嗰啲 case 就，即係當然咧，都求主俾我哋有力量啦。嗯，好啦，咁啊。頭先大家講咗啦，即係鼓勵佢啦，禱告，將頭先阿 Demi 都講咗啦，即係真係同上帝傾訴咯，話佢咁樣踩我喎嚇，咁你真係求主安慰，即係增添，即係加增翻你啲自我形象先，等主認定翻、肯定翻你先啊，咁啊將啲苦毒去交俾上帝啊。咁寬恕同時係要建立一個健康嘅界線咁樣啦。咁有啲人咧係難頂嘅，咁你只能係或者可能係 ISO 嚟嗰一陣先咁樣。嗯，係咁啊，按你嗰個程度，即係耶穌冇話咧要你去到，即係你真係頂唔到咧，冇要你好強制，點你都要死，你都死到面前要講啲好假嘅説話去好愛佢嗰啲，咁又唔得嘅。OK，咁你按你嘅程度咧，喺主裏面誠實咯，嗯，坦白咯，咁就係美麗噶啦啊。嗯，OK 啊。好啦，咁所以咧，寬恕係門徒咧喺痛苦中選擇信服上帝，好多時都係咁，把主權交俾上帝啊！呢個都係好寫實嘅。你越多呢啲嘅身邊嘅人咧，你就越多呢啲學習嘅啊！特別可能如果你嘅嗰間公司比較多權力嘅鬥爭咧，就會經常會出現嘅。係啊，你唔係做你唔係做博嗰個，都係做俾人踩嗰個，踩嗯，佢先至突出到自己噶嘛。嗯，咁就求主幫助我哋啦。好啦，最後啦，最後咧，我哋就呢個金句總結啦，就係你要盡心盡性盡意愛主你嘅上帝，這是誡命中的第一，且是最大的。其次也相仿，就是愛人如己啦。即係永遠都係愛上帝係容易啲嘅。因為點佢都可以為你犧牲啊嘛，釘十架點都感動你，因為都感動你，你先信到主啊嘛。但係愛人呢樣嘢咧，就係嗰啲人就係傷害你啊嘛，唔係為你釘十字架啊嘛，係釘你去十字架啊嘛。咁係愛人係難啲嘅。OK，好啦，咁啊咁啦。總結啦，門徒嘅人生係回應上帝嘅呼召啊，而唔係追求世界嘅安全感啊。門徒嘅操練係聽上帝嘅話啊，並且活出來。門徒嘅中心咧就係愛上帝、愛人如己，係啦。門徒嘅道路咧，好多時都係一個捨己背十架，讓上帝掌權嘅一個嘅路嚟嘅。好，門徒目標咧就係要凡事榮耀上帝啦，態度就係要造就人，唔使人跌倒。咁所以啦，討主喜悅嘅人生咧就係一個門徒生活嘅原則，最大嘅原則都係拎噏翻嗰樣嘢係咪討主喜悅。嗯，咁咧基本上呢樣嘢咧就唔會因為你讀得聖經多與少而限制咗你明白
即係點樣為之討上帝喜悅嘅事？呢個咧就超越咗聖經，因為聖靈都會感動你，係咪？一啲 common sense 咧都會話咗俾你聽噶啦。咁所以就咁啦，應該就完啦。啊，呢個唔係啦，完啦。好，有冇問題要問？有冇問題問啊暫時冇啦。？OK，咁啊，今日就完喺呢度啦。好，今日好啦，我帶大家有個祈禱嘅結束啦。好，好，七日天父，我哋今日開始去再進一步啦，講到咧門徒點樣喺生活裏面去明白你嘅旨意，並且遵行出嚟。我哋都知道聖經嗰個嘅原則讓我哋都係愛上帝愛人，但係都更加求主俾我哋有力量去愛人，因為人其實都好複雜，人都有好多唔完美甚至乎醜惡嘅地方，但係上帝你要擺我哋喺一個罪惡嘅世界裏面，你就係要我哋活出呢種超越嘅生命，以至去感染人去認識你。都求主俾我哋生命能夠有力量，亦都俾我哋跨過我哋生命嘅軟弱，以致我哋能夠去持守你嘅話語，遵行你嘅旨意。奉耶穌基督嘅名禱告，阿門。三倍。好多謝大家。